講其實今日咧都有單趣事咧可以同大家分享。咁大家都知啦，我哋 JFRT 咧係一個仆街又講跑步，唔係，我想講一講我老友悠九老師。係咁啊喺上個星期，我哋就同悠九老師係跑完步啊嘛，咁我哋就會 mark 時間表開始約啊。咁悠九老師咧就開始約我哋，咁下個禮拜朝早9點大尾督。通常咧悠九老師咧佢就揸車嘅，佢有3個位嘅，咁佢前面1個，後面坐2個咁咧。咁我哋荃灣有3人組啊嘛，就好快同悠九老師冚好咗，一齊喺荃灣上車。咁佢都係實牙實齒話 OK 咗㗎。咁去到尋晚咧就突然之間有少少奇怪，悠九老師就喺我哋嘅 JFRT 群組咧就話，聽朝8點半大埔墟站有冇人上車？有3個位自己 mark 啦。咁然之後咧我見到就問好啦，因為我哋一早荃灣3人組已經留晒位，約好咗㗎啦，約好咗啊嘛。咁然之後就打咗個問號。咁然之後李叔就話：喂，我哋荃灣3人組要喺荃灣上車喎。悠九老師就少少好似扮傻仔咁樣，係咩？有咩？咁然之後咧澄清翻，就真係有嘅。佢話 OK， 聽日8點20分荃灣個位置嗰度集合啦。就諗住一切都好順利啦，直至去到今朝8點10分，咁悠九老師咧就 send 咗張截圖出嚟，大概應該係喺佢屋企嚟。我喺大埔出荃灣好塞啊，塞車啊，紅撚晒啊，紅撚晒，但係佢完全係唔係嗰 part 咯。二嚟佢8點2都未撚出門口。Yes， 我哋講緊已經係去咗嗰個點度集合。係啦，咁然之後悠九老師就我諗真係嚟唔到啦，即係發咗一個咁嘅信息，我哋係當場係哭撚。唔係，仲要因為我係瞄咗個 group 嘅，我係唔知呢個傻的等喺樓下度黐撚線啊真係。等咗好撚柒耐，跟住比叔就話：喂 call 咗車未啊？跟住嚇 call 車，喂佢嚟緊咩？跟住佢話唔係啊，佢嚟唔到，叫我哋自己 call 車啊嘛。我一哭撚咗，係後知後覺一打開先至睇到佢話嚟唔到。所以其實由尋晚開始推斷佢約人去大埔墟站啦，即係同佢夾咗話，喂屌係真係有喎。佢其實已經係少少不情願㗎啦。咁去到今日直頭係唔嚟啦，所以其實係有少少即係雖然係有啲意外，但係亦都唔係話太意外。唔排除佢本身就唔想嚟。Yes， 正正就係呢樣嘢，所以就咁唔嚟啦。咁然之後去變到 call 車咧，就好似好理所當然咁樣啦。由尋晚嗰一次有少少鋪排啊！哇屌喎！其實佢好撚柒勁，佢度得好撚細，佢好撚柒勁，因為一晚就先一扮嘢先扮唔記得，然之後就係咩？跟住之後嘢夾咗，好撚合情合理啊！佢早一晚已經係殺你一個措手不及，部署先你10步，冇咁樣諗㗎。但係依家嗰陰謀論好似開始有出地嚟啊！其實你慢慢梳理晒，由尋晚去到今朝所發生嘅全部嘢，佢行多好多步只能夠行前太多。因為我諗下咧，跑會呢樣嘢啦，佢推個會長俾你嗰樣嘢，其實都係佢嘅超前部署嘅。因為我哋唔知點解一路以為佢係會長，即係所有嘢係佢策劃啦，但係原來唔係，佢話係你嘅，所有嘢最終決定權都係交俾你。你有冇呢個想法？即係有少少推個波俾你嘅感覺。其實咁樣係仲撚勁，即係我唔知道大家有冇睇《海賊王》？巴基咧係新嘅4王嚟嘅。其實巴基佢表面上係4王，但係佢後面又有沙佬，又有鷹眼，就喺後面行撚住嘅。我完全就係嗰種。你傀儡首領啊嘛，其實係好撚柒柒。然之後佢最撚癲嘅一樣嘢就係，即係譬如有邊啲人想入會啦，有邊啲人唔想俾佢入會啦，因為其實佢心入面有個底噶嘛。嗱呢個我唔知嘅，澄清翻我唔知嘅。佢就每一次佢都話我唔知，你哋問會長得唔得？最終決定權始終佢係拋咗個波俾你咯。即係嗰種咧就係嗱，咁我有責任話想嚟㗎啦，咁佢哋話想嚟，咁我就真係唔話得事嘅，咁啊問下會長得唔得咯？咁然之後我就企撚咗喺度，即係因為如果我話唔得，人哋會諗點解我唔俾佢入？佢唔會諗其他人唔俾佢入㗎嘛，佢就係會諗喂屌，好似純粹係會長一個人掌控晒所有嗰啲人。唔係咁，但係其實係㗎，諗下嚇，佢呢個係做得啱嘅喎嚇。因為始終佢俾咗會長你做，你就有權決定㗎啦，即係咁唔關佢想唔想事喎。但係佢想唔想都好，佢就問咗你，你如果唔想嘅話，嗰班人都入唔到嚟。但係問題係，因為而家就係，就算得唔得都好，都係我得罪人咯。咁你咪好得罪人咯。所以基本上而家我諗係暫時係99%，其實你都入晒，我都俾晒佢入㗎。因為我冇可能話喂，你都有嗰種㗎嘛，你明唔明先？我做唔出啊。但係實情應該就係要謹慎啲去篩選㗎嘛。即係咁，其實公道講句，依家入咗嚟嘅人，你係有唔想俾人入嚟嘅。你可唔可以解答呢個問題，會長？只係答一句，有還是沒有？我只能夠講，有啲成員嘅表現係未如理想。OK，係
算啦，唔追問咁多，唔好追問咁多留翻少少遐想。因為我作為工會會長，我對工會嘅戰績係應該要有要求噶嘛，你明唔明？啱嘅，啱嘅，你明唔明先？起碼我哋係有工會，係啦就係大家都要出一分力。係啦，即係無論係戰績啦、 Yes 出席率啦 Yes，嗰樣嘢其實某程度上，我作為工會會長，我係有責任去 mon 實啲盤數噶嘛。啱嘅，係咪先堅守嗰條最後嘅底線。係啊，你我就係知道你明，我就係知你明，所以嗰個唔係我咯，係嘛？我只係咁講，我 Okay 係 good 嘅，即係作為會長，你嘅表現我係看在眼內嘅。就係咁唔追問咁多啦，費事你會長尷尬先。係，我都留意到你已經體諒到會長個難處嘅，我 feel 到你啱啱嗰個難堪，就去到呢一度啦，就問到呢度先啦。咁我哋啱啱亦都係出咗一條今日新鮮滾熱辣嘅 Asus 係嘛？我冇讀錯啊嘛？冇錯，應該冇錯，應該冇錯，應該冇錯。係點啊？啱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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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啱嘅。咁我哋就去咗 Asus 嘅一間旗艦店啦。咁佢就好支持我哋 JFRT 工會，每人 sponsor 咗一定數量嘅跑步嘅用品，任攞啊！你見到嗰條片係任攞級數啊！其實嗰個實際情況亦都係如同嗰條片咁樣，係少少瘋狂嘅。冇錯，因為我本身跑步一路都係着足球衫、足球褲，唔係好專業嘅一個跑手嚟嘅。但係今日咧，我就已經攞齊晒啲跑步衫、跑步褲、跑步嘅風褸、跑步嘅襪，我都攞咗一隊，已經係齊裝咯。名副其實嘅 gear 撚㗎啦！我而家係之前就可能比較少少休閒跑手啦，但我而家一定可以稱得上係 gear 撚咯。你又有錶啦，又有衫，又有衫褲、鞋、襪、風褸、風褸，跑速應該都會快少少喎。我覺得每公里個 pacing 起碼快10秒。類似跑 online 咁樣咧，你着越多裝，跑得越撚快。你又講出個重點嚟，即係當你身穿住呢啲裝備嘅時候，你會唔想有負於佢，即係你成身裝備嘅時候，你感覺上喂屌，我好似真係勁撚㗎，成身 pro runner 嘅裝備啦。首先自我感覺係良好咗先。係，同埋因為今日我哋索咗對新鞋啊嘛，係好撚擦身。尋日就喺香港正式發學，我哋應該係香港頭一陣。啲人真係跑步嗰啲咧，見到喂你呢對咪最新款嘅 XXXXX 係啦，咪就係嗰對識貨一定明。咁然之後你就好囂咁同佢講，咪就係嗰對，咪就係嗰對，咪就係嗰對，就係咁撚就狂咯，係嗰對，係啦。就係咁撚識跑咯。我今日咧其實都揾到少少黑科技，因為我今日咪添置咗一件跑步嘅衫嘅。我着咗嗰件衫之後，我知道我一定要跑得比人快。係咪飛釘嗰件？佢唔係飛得咁簡單，因為佢嗰件衫係好多好細密嘅孔。當你去認真觀察嘅時候咧，你係會見到一粒鏈頭嘅。成粒突撚咗出嚟。如果你跑得唔夠快，人哋係會好清楚睇到你粒鏈嘅。但係問題係，你作為一個 pro runner，嗰種透氣、嗰種舒爽嘅衣服係基本嘅。即係你一諗起，如果我跑得比人慢，佢就會睇到嗰粒鏈。咁你內心係咪多一股推動力？快啲跑完，快啲換衫，咁你快啲可以護住粒鏈啊！唔係，因為我醒起一樣嘢，我見跑馬拉松嗰啲選手咧，因為佢件衫跑步咁樣摩擦噶嘛，通常都係會黐塊膠布咁樣黐住粒鏈，就費事佢磨損。你如果冇黐嘅話咧，跑完之後咧就會流咗2滴血淚喺度嘅。但係你啱啱話係會有粒鏈棘住咗出嚟噶嘛？我懷疑你跑全馬嘅時候，會跑馬粒鏈跌喺咗地下。屌你！我又唔係鏟硬地慶祝，咁多粒鏈 keep 住跑，喂去到終點嘅時候冇啦粒鏈。私密細孔啊，唔係啦，唔係，我屌唔拉棘撚住嘅，純粹係若隱若現啫係嘛？你意思係若隱若現咁 OK？屌你卡撚住有咩轉頭像啊？佢係好多好私密嘅細孔嗰一種啫，唔係一個大鏈餅咁樣露出嚟啊，大佬！屌你跑完冇撚粒鏈，師兄啊！喂，你唔好咁黐線先啦！我以為個窿個大細係去到咁撚大啊！其實參加咗呢個跑會之後咧，都多咗好多趣事，亦都多咗好多唔同嘅體驗，係幾開心。唔係，我發現有咗 JFRT 之後咧，基本上啊，直播都係離唔開係咁講跑步。而嗰件事係密得滯啊，開始，因為等同於嗰個話題就係星期一講完，星期二又講，星期三又講，星期五又講，唔係只能夠從每個人喺嗰段期間嘅第一身視覺，可能都會有少少唔同。講緊嚟緊下個禮拜啦，就已經係第一次真係比賽啦。到時又嗰個真係好多分享嘅正規10公里公開賽嚟㗎。其實我都有少少期待，因為我成日迎住咧，我哋平時咪係咁操練啊，EC One 乜乜柒柒嘅。我都好期待，即係我如果爆盡疲勞指數去到90，係會點？我其實我咁多次以嚟啦，爆到真係
再跑多2步就冧嗰種，我真係未試過。但我想比賽嘅時候真係咁樣咯，嗰種加速、嗰種嘅速度、嗰種嘅用嘅力度，可能去到心跳160幾、170幾，去到好勉強，即係好撚極限啦。但係而實際上比賽就係要咁噶嘛，就係用盡全力去追求一個 PB 啊嘛。但係因為今日咧，我哋睇嗰個場地啦，聽佢哋講話嗰條係咩魔鬼路線，其實一開始已經好魔鬼啦，即係佢嗰個大斜，我覺得好嘔心。我梗係諗住即係一開頭行咗先，嗰度唔好嘥咁多力住。其實嗰度如果你用多咗力咧，可以提早宣佈收皮。真係悠久教練佢係會提到一樣嘢，就係好多時候就係一開波去得好盡，後面就冇，就係要留前鬥後先係個跑得耐嘅關鍵。我都好撚驚俾嗰個大斜收咗皮，可能就係佢咁樣揀咧，就係諗住湊過嗰個大斜篩走咗一班傻散先。你呢班冇訓練過嘅人，係啦，以為好撚輕鬆，係啦，跟住然之後就整個地獄級開局俾你。我地獄開局咁的，而且確係有紮傻散會喺嗰度已經係收晒皮。我依家係希望完到賽咧，跨撚咗。真係原賽跨撚咗10K 啫，原賽講緊係揸馬全馬先要提到原賽，即係除非你話即係可能碌落山啊、跌咗落海啊咁樣，因為始終實戰同埋你練習係我爭好遠，我即係嗰個興奮啦，然之後忘我嘅指數一定係極高，但係你太興奮、太忘我，一嘢叉錯腳，又係有可能發生㗎嘛。都係，所以我係 aim 完賽先，攞個 feel 先，即係第一次攞個經驗。其實即係你有呢個心態都幾好。佢好似已經安排緊下一次。係啊，即係有下一轉嘅比賽，好似話接住陸續有嚟咯。唉，但係再講啊呢啲。呢個工會係咪堅拒女士？係咪唔會有女士去？Yes，yeah，係嘛？Yes，OK，清晰。工會好似原則最基本啦。唔好搞到烏煙瘴氣，唔好搞烏煙瘴氣。會長英明，會長英明。所以而家就係真係聽你分享完啦，有啲可惜，有咁嘅料喺度㗎啦，但係個時勢上就即係譬如啲足球員咧，你明明係好有天賦、好有嗰個能力喺度㗎啦，但係有啲受傷患，有啲受球會影響咧，就做唔到佢輝煌成績。而家可能就睇下米律斯嘅唐米娛樂有冇機會出手啊？整翻個真真正正嘅女團，即戰力嘅女團，然之後再嗰個女團咧，一嚟佢會做歌做跳舞啦，二嚟做埋 JFRT 嘅啦啦隊。我哋工會就係爭一個啦，係咪先？我每次跑下跑下都係有啲乏力，爭啲㗎其實，因為我哋而家香港就雖然話就各樣運動都係比較式微同埋低微啦，但係經過我哋 JFRT 嘅工會嘅努力底下咧，跑步開始蓬勃緊。如果將來即係再多啲可能幫手各樣嘢啊，工會再壯大啲，我哋需要啦啦隊需要人嘅時候，我哋第一個一定會揾你。好，隨時 OK。本身已經想退工會嘅啦。嚇？唔係做乜叫無啦？留住先，留住先。唔係呢個工會我福利又好，係咪先？工會一有機會就俾人作㗎啦。福利又好，係咪啊？JFRT 係冇女嘅，因為我哋作為工會咧，你話有一啲女性喺度就唔係話太健康咯，我自己覺得，就係想做一個純純正正嘅工會。我哋嘅工會係公乸個公啊嘛，因為由頭到尾就係。